大家好，唔知大家嘅爸爸媽媽係用咩方式關心自己嘅呢？我阿爸阿媽嗰啲係好傳統嘅啲中國式中華文化嘅家長，佢嘅關心就係咩呢？彈你咯，話你咯，追問你咯，同埋絕大部分嘅時候都係貶低，即係踩你嘅。如果佢唔出聲或者唔話你咧，其實咧係代表好嘅咯喎。如果佢講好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好。你哋有冇發覺係類似嘅情況咧？或者自己嘅父母係咪家長係咪咁樣咧？話説暑假咧，佢哋探佢個孫啦，即係我啲仔女啦。即係好耐冇見咧，一入到屋企咧，咁我實係好多即係需要買咗新嘅嘢用啊，或者細路仔好多鬧交嘢啊，或者有啲家務未做啊嘛，佢哋就話我買單車嚟咁阻住晒，咁我要用噶嘛單車，去踩單車噶嘛。又或者佢好早嚟嘅，朝早9點零10點鐘嚟嘅，我都未晾衫，就喺度話咁大堆衫點解唔晾啊？跟住啲細路仔玩緊啲玩具未執咧，又話啲玩具做乜唔執啊？大佬9點幾啊，啱啱煮完早餐俾啲細路仔食咋，咁你仲 expect 我可以做啲咩咧？不過我都收咗好多火㗎啦，咁即係久唔久見一次，唔通又同佢哋開火咩？我都同埋咧開始理解到咯。其實以前唔係唔理解嘅，以前係理解之餘，仲有啲火同佢哋嘈。依家咧係冇乜火同佢哋嘈，同埋咧喺細路仔面前，即係啲細路仔大個啊嘛，佢識睇眉頭眼額啊，識聽，即係會聽你講嘢。細路仔細咧，你都呃自己。其實細路仔細，佢都感受到你嘅情緒嘅，感受你到語氣嘅。不過細路仔細咧，我就呃自己啫，當佢哋唔識聽啊。其實識嘅。咁咧，依家細路仔大啊，同埋自己冇咁好火啦，就即係都好少同阿爸阿媽開火㗎啦。依家就算要同你講咧，我都心平氣和同佢哋傾偈或者辯論啦又好啦，但係都係用一個好克制嘅通，冇咁爆嘅通同佢哋講嘅。不過佢哋都係講啲都唔明㗎啦，複雜講唔明，簡單又唔聽，總之希望我老咗唔係咁啦。咁講返啦，其實理解嘅佢哋嗰個教育嘅模式或者關心嘅模式就係咁樣。唔好成日話中國人啦，我覺得亞洲地區嘅人都比較苛刻啲咧，即係日本啊、韓國啊、印度嗰啲家長啊，係咪苛刻啲咧？你見有時睇啲日劇啊，因為我細個接觸日劇多，我而家泡菜劇好似我冇乜點睇，即係佢哋嘅教育同中國差唔多，都係比較嚴苛啲㗎嘛，即係嚴厲啲即係苛刻啲㗎嘛，即係可能成個亞洲咧都受呢個儒家洗禮啊。咁咧佢哋嘅關心咧係倒翻轉嘅，即係明明可以好簡單問你食咗飯未，佢就問你做乜唔食飯，
做乜咁遲先食飯？其實佢嘅背後其實佢關心你食咗飯未，但係佢哋嗰種語句啊説法咧係令你有一種抗拒啊，或者有啲壓力，甚至乎係又類似挑釁你，或者質問啦，係啦，質問你做乜唔食飯？點解唔食飯？即係仲有嗰啲語氣都係差啲嘅。其實簡單啲，做咩未食飯啊？咁咪得咯。即係我相信有啲家長或者一啲父母係好好多嘅，但係普遍我自己同身邊朋友嗰啲父母咧都係咁樣。又或者譬如我買架單車啦，佢會話架單車度話掟屋企又唔係大，咁你點解冇得好好地説咧？即係問你個單車係咪成日用㗎？用咗幾耐啊？咁即係點？每日都用啊？定係淨係星期六日用啊？係點樣得嚟㗎？買啊？定係人哋送啊？或者去邊度二手買㗎？人哋舊啊唔要啊咁樣，即係咯，即係佢哋嘅關心就係鬧質問，佢哋係唔似西方嗰種好表達愛啊，表達或者西方好鍾意肌膚之親啦、攬攬啊、擁抱啊，或者你對上一次你阿爸阿媽話愛你係幾時？或者你自己話愛阿爸阿媽係幾時？好少聽嘅。就算咧你去飲咧，唔係好多 pair 都會講，或者去飲嗰時，可能佢哋喺台上面佢先有勇氣去講。我哋係好對於表達愛啊、表達親情嗰種關係嗰種表述咧係弱好多嘅。又或者以前都聽過佢，或者我唔記得咗我一定係睇電視嘅就話我做咩唔愛你啊？唔愛你就唔買嘢俾你啦，唔煮飯俾你食啊，唔帶你去邊啊，或者買玩具俾你。其實佢哋比較即係我哋係比較實際啲嘅。其實佢講得啱㗎，唔愛你做咩買玩具俾你？唔愛你做咩你病咗帶你睇醫生啊？唔愛你做咩陪你温書啊，或者去旅行啊，或者你受傷啊出嚟啊？我哋仲用行動來表達，用行動去證明，冇錯嘅。其實用行動去證明完全冇錯，只不過用行動去證明之餘，如果口講耳去聽，同埋有種親密嘅接觸，擁抱啊、攬啊、玩啊，呢個咪更加升華咯，同埋和諧好多。即係我哋自細啊，或者我哋嗰個中華文化就係咁咯。但係好彩，我見而家新一代咧，我朋友啊，我自己啊，其實就認識多咗，知識多咗，同埋吸收到呢啲一啲心理學啊，又或者家庭教育啊嘅資訊啦，轉變咗好多。比起以前咧，都爭好遠㗎啦。即係起碼會好敢同個細路仔講
中意個細路仔啊，鼓勵細路仔啊，讚個細路仔啊，攬個細路仔啊，唔會即係多咗時間，其實都關社會事嘅。以前阿爸阿媽嗰啲可能打兩份工啊，或者有返工冇放工啊，或者返6天嘅，變遲而家返5天，仲有假期。以前咩假期？假期啲阿爸阿媽都係留喺屋企休息啊，即係帶佢出去玩都有嘅，但係少過而家啦。依家去玩就好普遍㗎啦，即係就算唔係北上或者去旅行，喺本地又帶行山啊，去啲樂園啊，去一啲大商場啊、大公園啊。依家多咗呢啲娛樂設施、康樂設施，多謝啲活動同埋成個社會環境唔同咗，所以而家我見都改善咗、進步咗唔少嘅。咁依家啲細路仔都比我哋以前幸福好多㗎啦，起碼由我哋呢一代開始，唔再啲細路仔啊，即係都有嘅，但係冇以前咁誇張咯，同埋冇咁質問啲細路仔啊，多啲俾啲細路仔講嘢啊、表達啊，壞咗好多嘅。歡迎繼續收聽，拉人多口水，拉人多廢話，我係保羅。